Hello， 輝 Sir 啊，再嚟啦，接住啦，我翻去市場方向先啊，擰一擰頭做翻2波，咁照舊都係啦，喺斜路度開始啊，考試嘅時候，開車之前呢，咁就望車牌對證件啦，咁啊對完車牌，望完車牌對完證件，考官就會叫你開車啦，咁啊已經係一個斜路開車啦。咁斜路開車之後就做個掉頭啦，3手軚掉頭，然之後就好似前面架學車咁拍一個左 L 位啦，左 L 位。咁我呢度都唔排隊上去啦，總之當飛咗呢 part 啦，大家都知道點做啦。稍後我先補翻條片係講裏邊噶啦，因為依家多車，就算拍都拍唔到啲乜嘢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度另一條線，我會叫呢條叫做聖保祿線啦，聖保祿線或者出市場轉右，大家都知邊條啦。咁阿 Sir 叫我哋出市場轉右。呢度盡量唔好踩到左邊車位個角，我會建議大家會停一停先嘅，因為一開始考試冇幾耐呢，你又未熱身，考官又未知你咩狀態，咁你都要俾個信心佢，你寧願慢少少都要穩陣啲，妥當啲。咁只要你個一停一開做得好妥當嘅話呢，其實應該都唔會太立落嘅。咁呢度單程路。重點就係頭耷耷篤電話打緊機啊，應該食雞係嘛？打到最後第10名以內啊，呢啲應該係嘛 ？OK， 嗱咁啊照顧到佢啦，安全嘅距離啦，過完死車擰翻頭，但係係咪一定要挨翻中間呢？又唔使嗱，行單程路，闊嘅單程路，重點就係我哋做帶頭嗰個，盡量望遠啲，你要最快最先知道自己要靠左靠右，好似呢度咁，我最先知道。擰頭咁亦都合理啊！我帶頭噶嘛，我梗係要最先知道啦，冇理由後邊知道要靠右我都知唔到噶嘛。咁好啦，有借有還，望翻左邊，但係就唔使靠埋去啦，因為我哋轉右啦，主要都係望下佢喐唔喐啫。如果佢唔喐，斑馬線如果有人就等佢過，因為呢個斑馬線要讓人啦。鬼佬過唔過啊？唔過，吸收緊日月精華喺度，好唔過。OK， 去得轉右，咁應該等緊車啊，可能嚇。OK， 等緊車，唔好理佢。嗱，又係最先知道要靠左靠右，咁行慣呢度嘅同學仔都知啦，多數都係靠右噶啦。咁我哋一轉入嚟都例牌都整個靠右黐住右邊啦。路窄點算？阿 Sir 會叫我哋轉左，收到 OK， 唔該阿 Sir。咁我哋如果真係10分窄呢，可以做翻一波或者停一停都得，兩邊望下，小心翼翼打翻左燈，過咗之後再轉波咯。嗱，準備做個 cut 左線，望擰埋去。咁我會對準個三角形停一停啊，停，好，打翻左燈，望下有架快車嚟緊，棗紅色，棗紅色後邊再冇啦，右邊電單車攝緊，係嘛？電單車應該會行先，不過佢等我開喎，OK， 俾個5先 ，OK， 去埋啦，咁再開，跟住一路都係黐住左邊睇住踩黃格喎嚇，都去到嘛？去到啊，夠擺 ，OK， 兩邊望下走得。咁電單車跟住我後邊呢，照計如果我唔係太過立嘅話呢，佢都會跟嘅。但係有時我哋唔係想立噶嘛，有時我哋係去唔到，要睇清楚。譬如好似黃格仔咁，我哋唔知塞唔塞，我哋就要望清楚先去噶嘛。咁呢啲情況呢，你要有個心理準備，後邊嘅電單車可能會嚟啦。咁因為我哋一早知佢跟住後邊呢，不過暫時嚟講佢都好守規矩嘅。咁但係我哋一立一慢嘅時候呢，你大概都要知道，佢應該會爬頭。咁嗰陣時你再睄一睄啲鏡呢，大概都可以配合個環境去啊。咁如果佢照跟嘅，好似依家咁照跟嘅，咁就最好啦。咁但係都要小心啲，因為電單車始終唔同4個轆啊。4個轆佢過你係好明顯要做到抽晒出去先過到你啊嘛。但係電單車佢攝少少夠過去就一踩油就上到啊嘛。咁所以電單車靈活同埋世界呢，我哋係對於新手嚟講呢係比較易失手啲嘅。咁所以如果佢跟住我後邊嘅話呢，要個警覺性真係要再提高少少。嗱，開車咯喎，嗱，望兩邊冇啦，電單車冇攝我啦。OK， 開得。保持翻前車嘅距離，記住順便度埋盞燈，保持反應，去得。前面係咪過死車呢？要過死車啦，望下右，擰下頭。如果唔使過線，可以早少少出。咁陣間要踩少少界嘛，應該都需要啦，因為個人突下，做埋個一波咯。如果個人突下，等佢上埋車啦，因為呢短暫會搞掂嘅。師傅未上車，
咁啊望一望兩邊，望一望右邊都做多唔做少啦，做多唔做少啦，再望翻左，擰一擰。咁呢度一定要轉左啦，所以阿 Sir 唔講啦。咁我哋記住要轉左靠左啦。望下出邊，睄一睄 ，OK。咁佢一定要睄出邊咧，唔係你控制到架車咪睄下都好㗎，係嘛？嗱嚟咯，過死車咯，單程路望後鏡冇問題，擰頭出得。咁由於單程路闊咧，我哋望得唔清楚咧，好多時會俾後邊嘅快車令我哋失手嘅。所以我哋有時如果望得唔清楚咧，你記住，你盡量都保守少少嚇，盡量都保守啲。咁我哋呢度會行中線先啦，因為左線多數都係停死車㗎啦。咁啊睇通透啲，直至啲死車過晒啦，我哋過晒啲死車啦，我哋會埋翻左線直去嚇。咁好似前面嘅學車咁啦，嗱望下左，擰一擰埋去啦，睇燈啦，因為佢應該會轉彎嘅應該。嗱做翻一波，因為佢未必轉得到啊嘛。好去得嗱，呢度有少少靠左啊，所以我會建議望一望，輕輕少少之字形。咁樣，咁呢個巴士一定開㗎啦，所以我跟㗎啦，一定唔會選擇過㗎啦。咁你話頭先右線得唔得啊？其實左線先決啊嘛，所以我哋有位就埋翻左線先咯。咁呢度阿 Sir 話燈口轉左咁樣，咁我哋 OK 收到，唔該。呢個巴士尾趌咗出嚟啦，咁我哋都唔需要太過進取啦，唔需要攝入去啦。就算佢突少少踩到條界，我都唔去啊。咁呢度轉左咧，都有個收路嘅，依家都有個收路嘅。咁嗰個收路位呢，因為我覺得佢擺得唔係幾好啊，令到啲途人呢冇乜位行啊，成日有人走出嚟，加上啲收路啲雪糕筒有時擺到好出呢，好多時都暗藏殺機啊。所以呢，記住一轉彎，我哋要假設佢有問題先，我哋唔好假設佢冇問題。當你假設佢有問題嘅時候呢，其實當日有問題嘅時候呢，你個反應係好快，可以好快作出一個決定，決定停定決定去都好，都係好爽啊，可以諗得。咁但係如果你呆下，又有少少緊張，加上路線又唔係好熟，又唔知嗰度有收路嘅話，你一轉彎見到一個嘢塞喺度，基本上都望住佢呆1-2秒，甚至乎更耐。咁基本上一呆都已經埋身㗎啦，埋身搞唔掂就瓜得。兩邊望下啦，係啦，望下右鏡啊，望下左鏡啊，轉得啦，轉順啲。原來下一個彎先係嚇，下一個彎先係。咁再轉左啦，阿 Sir 叫我哋收到。咁呢度忍一忍手，做住2波先嚇，望一望左鏡，擰一擰頭咪埋咯。嗱冇喎，幾個細雪糕筒，我當佢擺得出啦，我當佢擺得出，照做嘢。如果唔係真係影，好似頭先嗰個，我當佢擺出啫，唔係真係影響嘅話，咪直行直過咪搞掂咯。嗱，呢度俾個3波佢。咁有時呢度有死車嘅，咁啊記住望清楚迎面有冇車嚟啦。如果有就唔出啦。咁大概去到呢度收油，做翻2波。嗱，有死車啦，佢踩住盞迫力燈，唔知喐唔喐，當佢唔喐住先啦。嗱，迎面 OK， 右鏡 OK， 擰頭出得出啦，搞掂。有遮有環，擰頭埋嚟。呢架做唔做啊？其實要做嘅，擰一擰頭，係啊，要做嘅。因為我哋正常行車線，我哋同石壆係冇一隻車門噶嘛。咁佢踩住條石壆，咁咪即係同佢冇一隻車門。咁我哋就要做個靠右啊，漸進式。會建議大家做翻1波，望迎面，望右鏡，擰頭咪轉咯。嗱，兩個人係企定定嘅喎。咁我哋黐埋右邊，記住唔好踩到對面線入嚟嗰個角啦。咁就呢度會路口停一停啊，路口停一停，係兩邊有危險，右邊有車，左邊有人，咁暫時就唔好喐住啦。嗱，兩邊望，擰頭望，迎面望 ，OK， 搞掂，轉得轉。咁呢度由於有死車啦，騎少少線定一定，係啦，騎少少線，咁佢喐到嘅應該 OK， 好，去得，吊住。咁呢度都會順勢做個靠右，咁然之後就直上，咁阿 Sir 就會話考完咁樣啦，咁我上面都照上啦，咁我照當靠左咁樣啦嚇，左望擰靠左，大力停，咪停喺度咯，當排隊啦，幾架車排埋上去做埋個掉頭泊位啊，停，空波。咁跟住阿 Sir 話考試完畢啦 ，OK， 入去攞翻等成績啦 ，OK， 收到，唔該阿 Sir。咁啊，記住有嘢做噶，適時。
入翻一波，搞掂，唔該阿 Sir。咁成個過程咁就搞掂啦。咁呢條線比較短啲，咁我依家通翻波着翻時先。呢條線比較短啲，咁但係我哋要注意嘅嘢咧，就係嗰啲單程路，我哋要有個把握住你帶頭優先嗰個優勢啊，就唔好望得太近啊，掛住行緊慢車啊，忽略咗前面啊。咁好多時後邊都已經決定到挨左挨右啦，直情喺後邊已經爬埋你頭啦。咁其實嗰個反應對我哋嚟講呢，係太慢啦。所以呢，我哋要強化我哋嘅操控呢，我哋就會個反應就會快啲。咁另一方面就係我哋要盡量諗快啲咯，早啲就要知道我哋要靠左靠右。咁但係其實都唔難嘅，因為我哋帶頭噶嘛，我哋知道靠左靠右先係一個好正常不過嘅事，所以呢，只要你望遠啲，其實就做到啦。所以呢個一啲都唔難嘅，但係有個竅門就係你要夠操控啦，同埋你要夠望得遠啦，同埋你要預早知道自己靠左靠右，咁然之後就可以盡早做到個靠左靠右，帶住後邊走，咁就冇咁容易出錯啦，明唔明？咁呢個就係大球場徑掃桿埔嘅駕駛考試中心，係只係考貨 van 嘅啫，呢度冇私家車考嘅，應該係嘛？冇私家車考嘅。好，咁啊例牌啦，大球場徑嘅朋友，大球場嘅同學仔，或者港島區嘅同學仔，乾杯，預祝我哋考牌成功。OK， 飲杯，以茶代酒啊！揸車唔好飲酒啊，記住嚇。開車前一滴酒都唔好飲 ，OK？ 咁飲酒都唔係幾好嘅事啦，唔係一啲有益嘅嘢。咁啊，我哋都盡量都唔好飲咁多啦嚇。就算唔揸車都唔好飲咁多，飲茶啦。OK。咁我當我呢度開始考試，咁你會入去報名啦。OK， 報完名之後，你會坐喺架車上面等啦。OK， 咁師傅就要離開㗎啦，咁你就等個考官上車，咁考官就會攞住你報名嗰份嘢呢，就上翻呢架車啦，即係會揾翻你啦。OK， 咁你就依家當考官上咗車咯，考官上車。OK， 早晨阿 Sir， 早晨阿 Sir 你好啊，因為保持微笑啦嚇，保持微笑基本上世界通行㗎啦嚇。OK， 咁阿 Sir 就話你好啊，攞身份證嚟睇下，咁啊身份證學牌咁啊俾阿 Sir 對完證件之後。咁阿 Sir 就會話前面車牌幾多號啊？中間嗰個幾多號？咁你就同阿 Sir 講 DH， 跟住阿 Sir 就 OK 搞掂。咁你就係已經合格咗一 part 噶咯，合格咗一 part 叫視力測驗喎嚇。因為呢 part 唔合格咧，你係開唔到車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試好晒座位，校好晒所有嘢啦。試好晒，睇 OK， 鏡 OK。咁我哋準備開車啦。咁阿 Sir 話依家開車啦。走埋去做掉頭，掉完頭就拍個位啦。咁有啲阿 Sir 講得比較詳細，有啲阿 Sir 講得比較精簡嘅。咁呢個就係風格問題啦。反正其實都唔緊要嘅，因為你有學車啊嘛。你知道都係呢度開斜路開車，前面做掉頭，再掉完頭就跟手做泊位嘅話呢，其實你大概知個流程呢，你照行照去得噶啦。咁考官一般都知你知呢，咁佢就喺你冇乜特別嘅情況下呢，佢都會由得你自己做咯嚇。咁我呢度開咯嚇，OK 開車啦。咁我唔該，望兩邊摩擦點，咁啊擰一擰頭咁開咯。嗱，斜路開車啦，咁埋到去，咁我會打翻緊左燈望左鏡啦，唔好太前，因為白線喺前面，唔好太前望魚眼鏡。停 ，OK 停好，手掣空波，再開車啦，入波摩擦點。咁望兩邊，安全就擰頭，慢車快太扭細右。OK， 咁我呢度會開個 cam 先。好，跟住車頭有3粒字嘅，我自己嘅車有3粒字。OK， 第一粒會倒膊嘅，倒膊係咪？倒膊就回軚啦，慢車快軚。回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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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回晒 ，OK 停，拉手掣，後波 ，OK 咁啊褪後打左燈望左鏡，咁有兩粒燈嘅，綠燈到膊頂就回軚，膊頂到回軚，紅燈到膊頂就停車啦 ，OK， 好停 ，OK 咁啊手掣。
一波，咁望兩邊就去咯喎。咁然之後呢一下咧，其實就唔難嘅。咁啊輕輕挨翻住少少右邊，咁啊校翻啱個位，準備拍個左 L 位。OK， 好，停，掂，停咗條錄片。OK， 咁啊唔使嚟多次啊嘛。咁等佢出翻嚟，咁考試就正常，冇人喺度練習嘅，咁一架跟一架咁樣。咁好啦，我會建議大家用軚盤嘅中間，即係標板嘅中間，略略對住前面右前方拍位嗰個角，略略對住啦，略略對住。咁我哋會斜斜地向住嗰個角去嘅，直至你見到前面呢條橫線喺你面前消失。咁我哋會輕輕兜少少左軚，可能係1/4圈或者半圈左右，視乎你嘅車道啦。咁依家我軚盤中間係向住遠處嗰個角啊嘛，係嘛？向住遠處嗰個角。咁我會試一次俾你睇。好，又開翻條片先。6 OK， 入波兩邊望。斜斜啲向住視線，見到呢條橫線遮住，我會攞1/4圈或者半圈左右，令架車兜一兜，然之後望右鏡見到直，攞翻直個軚。好 OK， 咁啊手掣後波，調好啲左腳咯，左燈摩擦點準備，係啦，擰一擰頭。咁你記住望右鏡，係啦，望右鏡，紅燈同綠燈中間咧，我會建議導線慢車快軚攞晒咗，係啊，攞晒咗。咁然之後你已經可以望左鏡啦，應該貼住個雪糕筒入嘅，係啊，貼住個雪糕筒入，係啦，貼住入。我攞遲咗少少，呢個位我第一次拍啫，不過係啦。咁你會見翻左邊平衡，見翻右邊見到條界係嘛？見到個角回一圈，再後。再見到兩邊平衡，係嘛？回多圈，跟住就望熒幕咯，望熒幕，主 cam 望到啦，泵把入黃格 ，OK， 入黃格，搞掂，兩邊直，後邊直 ，OK， 拍好啦，阿 Sir 唔該。咁阿 Sir 會再叫你開車啦 ，OK， 咁我打左燈望兩邊啦，唔好鬆懈喎，記住車頭突咗出嚟，望右，突咗出嚟啦 ，OK 啦，先至攞軚。唔好太早啊！睄一睄左鏡 ，OK， 咁就接翻條路線，嗱，黃色車啦，要過佢啦，望右，擰一擰頭，等架車走咪話佢扭過嚟咁恐怖嘅喂，大佬，停啦呢啲，OK， 似乎因為我頭先唔知佢要咁啊嘛，係咪佢扭過嚟我考緊試梗係唔制啦係嘛，望右擰頭，係啊 ，OK。好，過咗黃色車，仲有架電單車喎，係嘛？咁我哋會做翻個左燈啦。咁我出路口會轉右啦，我講聲俾大家聽先。轉右，係啦。咁停一停，好，手掣一波，兩邊望，轉得轉右 ，OK， 搞掂。咁好啦。咁呢度就係開始考試路線啦。頭先兜過啦。咁頭先依家補翻個 shot 啫，補翻個 shot 係講嗰個掉頭泊位啫。大家吸收到 OK 啦，嗱呢度就照正常模式啦 ，OK， 貼右一波，係啦，貼完右咪貼左咯，係嘛？望下左，其實行翻中間啫，二波，一路望遠啲，睇下有冇啲嘢需要係靠左靠右，如果有，我會先過後邊架車見到嘅，一定要係嘛？一定要先過佢嘅。不過我依家擰一擰頭靠埋右邊先，我想校一校個地圖，因為講明話 set 個導航翻九龍塘㗎嘛，係嘛 ？OK， 好，呢度停咗條片先 ，OK。